翻去故鄉添嘅。阿爹又唔知點，我胭脂虎都害到我慘啦。羅小姐，深夜你持刀而入，你想點㗎？周公子，我嚟同你討論婚姻啊！討論婚姻？你持刀威脅，蠻不講理，睇你都係賊性不改噃。我嘅賊性可以改，但係我嘅情唔能夠改。我愛你，我要用武力威逼你同我成婚，我誓死都不從。你唔知哼！你想威逼周公子同你成親？問過我啦。你係邊個？我就係周公子嘅未婚妻，綽號玉面金剛黐老虎方劍英。死啦！前門進虎，後門進狼，呢度想唔死都唔得啦！豈有此理！亂認老公，開刀！正正地你割愛雙陽，我就要你一命！哼！我千里追蹤都係為愛我嘅夫郎，你點樣威逼，我都唔會改變初衷嘅。黐老虎，我唔該你唔好咁多情啦，你仲害我唔夠咩？我要睇下你個樣乜嘢咁輕佻。熟面口嘅，你係方劍英？係，我就同你拜過堂嗰個方劍英啊。哦，咁即係玉面金剛咯噃。我唔信，你個樣同我個二弟一模一樣嘅。周公子，佢既然係玉面金剛，即係黐老虎咧。老虎會食人噶，不如娶我好過娶佢啦。哼，萬講佢係玉面金剛黐老虎啊！就算係冇嘢差，我都娶佢唔娶你啊！真嘅？係。公子，你嘅二弟方小龍，即係你嘅未婚妻方劍英。方劍英即係你嘅二弟方小龍啦。真嘅？喂，我唔理你哋邊個即係邊個，我要你即刻同我成婚。威逼嘅弟婚真啊正郎，你太過橫眼你自量，盡力過婚姻已不發亮，我愛心堅決誓不讓啊！你優生嘅福更生妄想，錯知愛人太失亞上，你語氣行為嘅無狀，佢實係我嬌妻大堂，還求另配夫郎。你有咩理由要橫刀奪愛得嘅？我查到你同佢雖然係拜過堂啫，但係未洞房啊！而且後來你又仲逃婚添，顯然你個心唔係愛佢啦。當日我不過誤會佢係蠻惡嘅啫，而家明白又點同呢？佢講得啱啦，愛情係唔能夠勉強嘅。我誓與兄合間，相愛莫忘。海底針啊！佢把口咁講啫，你又點知佢個心係咪真心愛你啫？愛念永不復變，今世願長伴妻房，此世再不逃亡。我嘅計仔使唔使得啊？使得，認真使得。原來你哋有計劃嘅，你仲要多得我添啊！
方小姐，我真係對你唔住啦。乜你唔叫我做二弟啦咩？誒，好啦好啦好啦，你哋經過晒呢場風波啦，建益，你啊同佢哋3個就結為姊妹，周公子，你哋3位就結為兄弟，你哋話好唔好？好，好啊！嗱，咁你哋呢2對咧就已成定局啦，仲有你同佢未有落着啊！我同你哋撮合埋佢，贊成唔贊成？咁你點啫？唔知唔知就係應承啦。